다들인데 그주만은 팔매기 그거다 순저니 수밤 아니 담아도 차리요래 다 도마들이야 아주 지 바람귀니 말람 파마 소나게게 질러주게 신예 긴들이 버자소 감세라 궁금상에게 섬주쇼하다 나나 신기지 저는 신도도 쇼베 텐텐 포모 나나 신지 아주 필리핀的这상황을야 어느 자식에게 섬주셔야 도시 다들인데 나는 못 되네 조지 남다셔야 도시입니다 나디 나는 더 가장 조지리아다 조지 남다셔야 걸리야네 조지 된데 슝겐데 엔라라모 코스 제제 다들에게 가수의 계시지 숑이버래 다하라모 코스아들 코디 20회제 되네 공부함 서디 전주에 다 20회리야 20회는 지금 별로 유도하려야 제제 신부시라 해야 되는 게 되지 나 지당 하라모 그 고라니가 제제 신부시라 해야 되는 게 샤리요래 디나는 게다 20회리야 제제 신부 수명하랬어 제제 당보도 가르랬으나 땜버 뛰어니 다 와쳐버렸어 쉬이마 드링도 산다 땜버 뛰어니 다 와치주디고라야 다들이 지 노리지我这需要今日係祈願法會第3日，係最後一日嘅課程啦。咁首先問候大家，之後就係要講解阿底峽尊者嘅傳記啦。咁尋日就有講到啦，拉喇嘛就係嗰個佢個叔叔就係耶穌，佢嘅侄就係贊足喎。咁所以咧，之前有提過啦，耶穌會有3大偉業。第一咧就係推進咗呢個上路弘法，咁就係從浪達馬滅佛之後嘅100多年當中咧，就經歷咗5代佛教咧。當時咧呢段時間咧，喺藏地啊就可以話係每況愈下啦，岌岌可危。第사사디 형중 사사디 아주 병 여러다 병기 취다 병취 병기就係喺耶舍烏統治嘅呢個亞里地區啊，佢呢度就係話屬於係上路嘅地區啦，我哋叫做，因為呢個地區咧本來就係咧係苯教嘅呢個信仰啦嘅發源地。咁嗰度嘅人啊，本來咧主要信仰咧就係當地嘅原始宗教，就即係苯教。这些老百姓呢，跟这个他缺边的这忙不冲的是。당하는 신기 에네 비미스에게 야간에 용기에 다 빌리다 되소리야 자신 부지기에 봐. 咁所以因此啊，佛教當時咧就係慢慢咁樣衰微。咁同時咧喺呢個同一個時候，藏地咧出現咗好多咧係從佛教衍生出嚟嘅各種邪教。咁所以咧可以話係不如法嘅情況啊，係即係鋪天蓋地啦。當時咧亦都有咧從印度嚟咗好多邪門外道嘅班智達，因為佢哋知道咧當地嘅藏人咧係崇拜由印度嚟嘅大師啦，仲會向佢哋獻好多嘅黃金啊。咁所以好多咧呢啲咁嘅邪門外道嘅人咧，就打住密教嘅旗號嚟到藏地咧，可以就係想做咩做咩啊，無法無天啊。咁喺嗰個時候咧，拉喇嘛耶舍烏佢都仲未出家，佢仍然都係古格王朝嘅國王，叫做宋啊。咁佢就係咧，佢又靠自己對經論同埋嗰啲佛教典籍上面學到嘅內容啊，嗰啲知識咧，佢就會發現咗當時嘅呢啲現象係非常之唔如法嘅。咁因此咧，
佢就係雖然啦，佢好努力啊，嘗試日以繼夜咁樣去好好管理好個國家，或者係做各種嘅規限規範，都係冇乜用，所以咧佢仍然覺得係唔夠嘅。於是咧佢就決定要請印度嘅大師同學者，能夠希望佢哋能夠進入西藏，繼續去弘揚正信嘅佛教。然後陸羽開始拿落嚟中部人士啦，我有大看到錢呢。唔單止係咁啊，佢亦都想咧係更加投入更多嘅時間喺佛法上邊，咁所以因此咧，佢就毅然去放棄咗自己嘅皇位，之後將佢嘅江山咧就交咗俾自己嘅哥哥啦。但係有啲文獻就會講佢交咗俾佢弟弟，然後佢自己咧就落髮為僧。然後咧嗰陣時咧，佢就得到咗耶舍呢個法號，咁中文譯做益西沃。咁之後佢咧亦都係咧喺阿里呢個地區建立咗托林寺。托林寺咧係有史以嚟阿里地區最早嘅一座寺院。呢講嘅打土定講把成講把查得，但係呢一些嘅假呢？呢座寺院而家咧仲喺度㗎。咁大家如果將來有機會去阿里地區咧，亦都可以呢個地方朝聖。耶舍就迎請咗幾位印度嘅班智達去西藏傳法，其中咧就有一位咧嚟自東印度嘅班智達叫做達摩婆羅。同佢隨行嘅有3位上首弟子，咁所以咧就係當地人就會稱佢為三波羅。咁佢呢4位咧就將呢個一齊啦，就將呢個戒律傳翻入西藏。咁就係將呢個出家戒傳翻俾呢個藏族人啦，從而恢復咗藏地嘅呢一個僧團。咁所以呢一脈嘅戒律傳承咧，就稱為西律，因為佢喺西藏西部嗰度傳入。總之啦，就係喺琅達瑪滅法之後咧，其實衛藏嘅戒律傳承咧就中斷咗啦。因為點解咧？就係滅法嘅意思就係話啦，當時出家嘅僧團咧係冇咗，個戒律傳承斷咗。所以所謂滅法嘅意思唔係話藏地就從此就冇學佛嘅修行人咁嘅意思，而係就係話個戒律嗰個傳承斷咗。咁所以因此後雲期嘅開始咧，就係以咧衛藏嘅地區嘅僧團同埋戒律恢復翻嘅時間開始計起啦。咁咧嗰度當時就有分東律同西律嘅，較早出現嘅咧嘅戒律傳承就叫東律。咁咧西律呢個脈嘅傳承咧係比較晚先至出現嘅，所以首先係出現東律。總之咧，呢兩個戒律嘅傳承，其實係即係前後咁樣咧，就係傳到入去衛藏啦。之後咧就慢慢恢復翻衛藏地區嘅僧團，亦都令咧藏傳佛教重新得到恢復同弘揚。呢個就係後雲期嘅開始。另外咧，除咗呢個2個戒律嘅傳承之外咧，仲有後來有第3個嘅，就係喺13世紀初嘅時候，咁當時係由克什米爾嘅一位大師啦，佢嘅名叫做班千薩卡斯利，咁就係亦都有將戒律班千統律呢一脈嘅傳入咗呢個西藏。咁所以總共咧就係有呢3個傳承喺後雲期嗰度咧，就將個戒律傳翻入西藏，咁統稱為西藏3大戒傳。但係到咗今日啦，其實咧喺藏地嘅出家人嘅呢個傳承嚟講咧，西律咧就基本上就已經失傳咗㗎啦。呢度要解釋一下。
西藏嘅比丘嘅戒律傳承咧，係主要都係戒和尚嘅呢個傳承嘅，而唔係咧比較係對呢個唔係太計呢個羯磨師或者戒律師嘅傳承嘅，因為薩迦班子達嘅戒律師咧就係東律嘅傳承嘅，但係咧其他嘅譬如羯磨師、教授師咧，主要係西律嘅傳承，但係依照戒律嘅傳承咧，比丘戒嘅傳承咧係應該係計由比丘真而得，而唔係從某個人而得㗎。咁所以就話啦，藏傳佛教咧係將戒和尚嘅傳承作為傳承依據嘅講法咧，係仍然係有待研究嘅。咁之後咧就係再繼續講佢 SLO 嘅三個偉業嘅第二個係咩咧？就係迎請阿底峽尊者入座。咁迎請入座係邊個咧？係請阿底峽尊者就係長珠咯。因為雖然 SLO 係冇見過尊者，但係佢係第一位開始迎請尊者入座，可以話係因為計劃咧係由佢開始嘅，所以喺藏傳佛教歷史上啦，都會話係由耶舍益西窩，佢歷經千辛萬苦，捨棄性命，需要想去迎請尊者入座，因為有啲講法係佢連性命都捨棄咗。咁總之都係啦，佢係真係花咗千辛萬苦，都希望能夠迎請到阿底峽尊者入座。咁所以因此咧，如果冇 SLO 嘅話咧，係阿底峽尊者係冇可能夠嚟到西藏嘅。當時咧 SLO 係點樣精心咁樣去安排呢個迎請尊者入藏咧？首先佢精心挑選咗去過印度學習過，而且西藏好有名氣嘅譯師，叫做仁千桑波。另外仲有5、6位咧，都係聰慧過人嘅藏族少年。首先安排佢哋咧去印度，主要係克什米爾嘅一帶啦，去學習深造。카지 출루 챙겨내서 카지에서 라고 경선 가르쳐는 별라 당부 카지 출루 챙겨내서 출루 챙겨 당부 별이 영에 걸려 고조 가시민 내도 가시민 내비 인사 교수 가능 인슬라비오 아주 카지는 인슬라비오인데 아니 디네 송데 아니 베베 고술이야 카지 제지 민다샤버도 제마 동원의 세비나 고주 출루다 무슬만 출루 챙겨 도시 민두사네 그 카지세아데 쿠란 포유기 민 롱베 민르지레마도베 용세기 롱베 민레마도 쿠란 그 출루디 민처요 말에阿王而啱啱解釋咧，就係克什米爾呢一個詞。아니 고주 롭종 제사회 제리야 아니 강본에 이시회 가나 저 강주 롭종 퇴사회 제리야 藏文係叫卡車，其實一個指嘅一個地方嘅名字啦，但係藏人係習慣會叫咧信仰回教嘅人咧都叫卡車，但係其實咧本身呢個字係解嚟自克什米爾嘅人，並唔係其實講佢係咩信仰嘅。但係總之咧，當時就係耶舍羅就係選擇咗呢啲精英啦，去克什米爾一帶去學習深造，主要係要培養佢哋成為譯師。然後咧，亦都係點解咧？就係因為咧，除咗叫佢哋去學習之外咧，亦都喺從印度咧請咗一啲班智達嚟咧西藏嗰度弘法利生，同埋咧最好亦都係希望佢哋能夠帶翻一啲珍貴嘅經書啊，令到藏族人咧都能夠好好學，更好咁學習佛法。但係好可惜就係請嚟嗰啲班智達咧，從印度請嚟嘅班智達咧，大部分都只係熟悉或者通達自己比較專攻嘅嗰個領域啊。所以無論係知識或者水準啊，佢都冇辦法咧可以令到咧耶舍羅咧
覺得係滿意嘅，係唔夠達到佢個標準，所以因此就做唔到佢想做嘅嘢。另外咧，因為咧耶穌咧當時都曾經聽聞過啦，喺印度咧有一位叫做阿底峽嘅呢個班智達，佢係非常之學識淵博，亦都係德高望重、聲名遠播嘅。咁當時耶穌咧就非常之想咧能夠迎請到阿底峽尊者到西藏，之後佢就將呢個重責咧就交咗俾一個叫扎尊珠生嘅呢個譯師啊，但係好可惜咧，但係呢位譯師咧並冇成功咁能夠將尊者咧請到去西藏。然後冇幾耐之後咧，耶穌咧亦都自己因為年事已經高啦，佢嘅願望咧都未有能夠得到實現之前咧，就已經係與世長辭啦。佢臨終嘅時候咧，就囑咐佢嘅侄就係參足啦，能夠再接再厲，希望能夠完成佢呢個叔叔嘅遺願啦，就係希望能夠請到阿底峽尊者入西藏。咁所以參足咧，中文就叫做強丘旭咁樣即刻嚟交涉。咁就係參足咧就繼續去要希望能夠完成佢叔叔生前呢個心願。咁佢就要派咗呢個納措譯師，就係前往呢個印度去迎請尊者啦。咁啊，納措譯師咧當時咧就一行呢個迎請嘅隊伍啦，就去跋山涉水，最後咧終於去咗印度阿底峽尊者所在嘅超戒寺。咁超戒寺呢座寺院咧係8世紀波羅王朝時代由呢一個第4代嘅國王當時成立嘅一個寺院，咁係由呢一個第4代嘅國王啦，個名叫做達摩波羅去創立嘅，可以話係繼那蘭陀之後，印度最重要嘅佛學院之一。而家比較特別嘅一點就係咧，佢曾經亦都係密教嘅學術中心。呢座寺院亦都曾經受到波羅王朝歷代國王嘅護持，咁成績咧優異嘅畢業生咧就可以得到國王授予班智達學位。因此咧，呢度可以話係咧一個人才輩出嘅一個寺院啦，有好多著名嘅學者同大師咧都係嚟自超戒寺，譬如咧就係那洛巴，亦都係來自於超戒寺，仲有香提巴，就係唯識中好重要嘅一位大師，有時叫做寶生直淨啦個名。咁呢兩位咧亦都係來自超戒寺嘅著名嘅6位護門大學者其中一位啦。主要就係超戒寺咧，因為超戒寺有幾個門啦，有幾個方位，唔同嘅方位。咁來自唔同方位嘅地區嘅呢啲外道咧，都會嚟到呢個寺院嗰度做辯論啦。咁需要各自有守護唔同方位嘅大師。咁另外亦都有阿底峽尊者，仲有後來咧去到西藏嘅叫做釋迦斯利拔陀羅等等。咁佢哋都係來自於呢個超戒寺。後來呢座寺院咧就係喺1203年啦，當呢一個穆斯林咧摧毀咗啦，俾佢，因為穆斯林當佢佔領印度嘅時候咧，就摧毀咗超戒寺。但假尊者聖嘅講嘛，阿底峽唐布定之上嘅講義不切，第一個軍生陸羽實質傾嘅嘢為印度山呢。剛才有提過，有最早係要被耶穌去請佢去
迎請阿底峽尊者嘅嗰位叫孫卒真星嘅。咁當時咧，其實佢亦都喺超戒寺嗰度學習喎。咁佢之後咧，所以當阿納措譯師嘅時候咧，去到超戒寺咧，亦都見到佢啦。咁孫卒星基當時就建議佢哋就話：你千祈嚟到唔好同人講你係要嚟請阿底峽尊者，你要扮晒係嚟到學習咁樣。要等到時機成熟嘅時候咧，我先至再話俾你知你要點樣做，點去迎接尊者。咁所以納措譯師一行人咧，就一直留喺超戒寺度學習佛法。咁過咗差唔多1年多啦，之後先至咧有一個機會可以話俾尊者知，佢哋嚟到呢一度嘅真正目的。當然呢，納措老師嘅內大陸車山嘅學員對山呢，呢個亦都係偷偷地咁同阿底峽尊者講嘅。當時阿底峽尊者咧就聽到就話啦，睇嚟咧藏地嘅國王咧，藏王真係一位大菩薩，在世嘅大菩薩。咁如果係菩薩嘅講嘅説話咧，我哋係點樣可以能夠違背咧？咁為咗佛法嘅興盛，尤其咧你哋咁樣不遠千里嚟到呢個地方，咁呢一次我哋要諗辦法去一去呢個藏地，滿足你哋嘅祈願。而且咧就係早幾堂課有講過，阿底峽尊者自細咧都會向度母祈請啊，只要佢一有疑惑迷惑嘅時候，就會祈請度母。咁所以佢亦都特別咧為咗呢件事情咧，為咗要去西藏呢件事情咧，去祈請佢嘅本尊度母。咁度母就話俾尊者知咩咧？度母就同佢講啦，你一次去西藏嘅利益會非常大，特別咧你會利益到一位咧在家居士。咁呢位居士係邊個咧？就係仲敦巴。唔單止係咁啦，就係因為尊者咧，或者係尊者特別重視呢件事情咧，佢因此特別咧為咗呢件事咧，就要去到金剛座啦，即係菩提伽耶啦，要去嗰度做廣大供養同祈請。去之前咧，有一位咧叫做詹拉斯利米扎嘅住持啦，就供養咗一啲錢，係啲所謂嗰啲一啲錢係一啲貝殼。咁就係同佢講啦，嚟到金剛座之後咧，就將佢咧就俾咗一個叫做野巴色舍拉尼拉嘅老婦人。咁去到嗰度咧，阿底峽尊者真係遇到呢一位老婦人喎。咁之後咧，呢個老婦人就主動咧係對尊者講啦，我要將俾我嘅嗰啲貝殼俾我。尊者當時咧乜都未講，嗰個老婦人就直接同佢講。咁之後當尊者嗰一刻就知道，呢個老婦人咧，呢個老婆婆應該唔係一般人，應該係一個空行母嘅化身。咁所以咧佢就以咧恭敬心咁樣去做即係心意上去同佢頂禮，即係唔係身體真係有頂禮，但係
帶住心意咁去頂禮，同佢問佢啦，就話如果我去藏地處嘅時候咧，會唔會有帶來利益咧？咁呢個老虎咧嘅回答咧就同前面嘅盜墓嘅回答一樣啦，係會有幫助嘅。咁就係同盜墓嘅回答係一樣噶。之後咧，尊者又問佢啦，咁我嘅身體性命會唔會有障礙咧？同埋就係咧，會做點解可能法王會諗就係話，我會諗佢會問呢個問題係有道理嘅，因為佢當時已經50幾歲啊，嗰陣時西藏咧就係一啲高原啊嘛，嗰陣亦都係可能成個過程都會有危險，所以佢有啲擔心啦。咁所以佢就係會問呢個問題。咁呢個老虎咧就呢個婦人就答佢啦，去到藏地嘅時候咧，你會減壽嘅。第一日聽尊者聽咗之後就會問啦，咁會減幾多咧？咁老婦人咧就會答啦，就話如果你唔會去嘅話咧，你可以活到咧92歲；如果去嘅話咧，你就只能夠活到咧73歲。意思就係話咧，你會去咗西藏嘅話咧，你就會少活20幾歲啦，減壽20幾歲。但係當時尊者聽到之後，心裏邊就諗啦，如果去到嗰度嘅話係有利益眾生嘅，能夠有利益嘅話咧，就算減壽佢都冇所謂啦。咁因此咧，佢就下定決心要去西藏。但是尊者自己都知道啊，如果咧等俾當時嘅國王啊或者寺院嘅執事佢哋知道嘅實情咧，佢哋肯定唔會批准嘅。咁所以因此咧，佢又諗咗一個計仔啦。咁嗰個計仔係咩咧？就係話啦，佢要去朝聖。總之咧，佢就唔急又唔係啦，又唔急，但係又唔慢咁樣咧，一路慢慢行，慢慢行咁去朝聖。之後慢慢，最後佢就去到尼泊爾啦。咁當時超界只有一位執事真人，一開始咧就覺得唔放心，覺得係有啲情況嘅，覺得呢件事情，咁所以咧佢一路都唔放心。所以佢就一路咧就隨行到咗，跟住尊者去到尼泊爾。結果終於真係發現啦，呢個尊者佢其實就真係要打算去西藏嘅。咁之後佢咧呢個執事真人咧就跟納措易斯講啦，你哋根本咧就唔係嚟超戒寺學習嘅，你根本就係要嚟偷人嘅。不過啦，講翻轉頭啦，我哋亦都唔係要一定要留住尊者，唔俾佢走啊。但係咧，如果佢真係離開咗咧，可能咧印度嘅佛教咧就會衰敗啦。所以無論點都好啊，最後呢位印度嘅執事真人咧，咁就同呢個納措易斯咧達成咗協議。阿底峽尊者咧就只能夠喺藏地留3年，3年之後佢必須返印度。咁納措易斯當時咧亦都算喺呢位真人面前立咗毒誓。咁佢先至咧可以一齊啦，同阿底峽尊者咧就離開啦。打起來啊！我俾你說套嚟啊，拿數老早靠這假都做幾點，這不了用嘅數。咁呢度我哋可以設想一下，
點解佢哋唔想專者去西藏？事實上，納措易斯佢哋不遠千里去到印度去認證專者嘅時候咧，當時阿底峽尊者已經係年過半百啦，亦都係咧佢當時係印度國寶級嘅班智達，實在係一個舉足輕重嘅學者同埋上師。咁因為佢係擔任超戒指飛行寺嘅呢個住持，咁呢啲都係印度著名嘅佛學院寺院。咁同埋佢亦都係咧有好多嘅重任喺身嘅，可以話係咧佢身上邊咧係帶住各個大寺院嘅大門門匙啊。相傳係就話至少有18座嘅寺院嘅鎖匙咧都喺佢手裏邊，因為就係佢太出名啦，德高望重，所以每個寺院咧都希望咧能夠請到阿底峽尊者去擔任到一啲職位，所以都將寺院嘅門匙交俾佢。所以因此印度人係非常唔想阿底峽尊者去西藏。仲有一個原因就係咧，印度人會覺得西藏係一個好偏遠嘅窮鄉僻壤，同埋另外咧，當時印度嘅佛教主要興盛咧，就係開始興盛呢一個開始式微嘅時候啦。點解咁講咧？就係因為當時印度嘅主要興盛嘅就係無上密教，咁當時印度教亦都借呢個機會咧，為咗要去同化呢個佛教啦，就出現咗好多好混亂同埋不辨是非嘅情況，甚至喺嗰個時候咧，仲有一位嘅佛教嘅班智達咧都覺得。佢覺得咧，佢講咧就話信仰呢個印度教同埋信仰佛教冇咩矛盾啊，兩種都可以一齊修，冇矛盾。阿底峽尊者當時都有講過，而家喺印度啊，能夠明辨佛教同外道嘅人咧，可能只有3、4位啦，好似包括就係香提巴等等嘅3、4位啦。然後阿底峽尊者自己就係其中一位啦。所以當時印度嘅佛教情況係好混亂嘅，因為當時主要係興盛無上密，印度亦都趁呢個機會想同化佛教，所以做出好多混亂嘅情況。咁喺呢個背景之下咧，印度佛教自然就會好想阿底峽尊者能夠留喺印度。所以對佢哋嚟講咧，呢件係一件好重要嘅事情。另外咧，就喺超戒指右邊係掛住龍樹菩薩嘅畫像，左邊咧就畫咗呢個阿底峽尊者嘅畫像。意思就係話將龍樹菩薩同埋呢一個阿底峽尊者同等咁尊重。咁除此之外啦，超戒指牆嗰度亦都係畫咗，一邊畫咗歷代嘅班智達，一邊係畫咗歷代嘅成就者。阿底峽好特別，佢兩邊都有畫到佢出嚟，亦將佢算咗落去成就者度，亦都係有喺班智達嗰度有畫，兩邊都有畫到阿底峽尊者出嚟。另外咧，就加上尊者個
有個特點咧，就係佢性格係好調柔，待人好溫和嘅。 태양아 저게 나솔라 자베 제베 딱 때바 예주메 나로 쓰리나 갈라 겐그 디나로 갈수나 알잖아 어덴다이 부르나 러중 야타 체다 숨 미르카마나 실라나 러중 야타 마론점 자웨 대시 상황 珍重咧，都係特別咁樣尊敬同愛戴佢，就好似立做易師喺80勸你대바저게 이 꾼이 찔러 쉬고야나 탐지 有一段文字去 나가다 咁喺佢嘅 어딘다 부르이 러중 但 야타 係咧就係話喺飛行寺嗰度有 실라라 喺 러중 超戒寺嗰度同埋飛行超戒寺嗰度同飛行寺嗰度咧就有350嘅親人啦。喂，喺呢個超戒寺度喺，總之喺呢啲寺院裏邊咧就有各種各樣嘅。喺呢個飛行寺嗰度有350真人，喺超戒寺嗰度就有100真人，但係佢哋呢啲全部都係咧係屬於呢個4部僧眾4部嘅呢個教法嘅唔同嘅呢啲僧眾，但係咧尊者喺呢啲地方嗰度咧，佢係完全對冇任何嘅呢一個覺得自己係特別嘅，有任何特殊嘅。有任何殊性嘅，佢冇任何傲慢嘅，對任何呢啲派別嘅分別。咁喺當時咧，喺呢個摩揭陀國裏邊啦，同埋喺所有嘅人啦，係咪18部派嘅人咧，都視阿底峽尊者為佢嘅上師。只要佢講咩都好啊，佢個所有人咧都會言聽計從嘅。咁亦都係同埋當時咧。雖然印度嘅中觀同唯識兩派係有爭吵啊、辯論啊等等啦，係冇停過嘅，但係咧佢對其中兩方面嘅呢個法理咧都係非常通透了解，所以佢能夠好好咁樣融合啊，將呢兩派嘅見解，佢自己確實都身體力行咁將甚深見同埋廣大行呢兩派，亦都即係中觀同唯識咧結合咁一齊去學習同修持。咁所以總之啦，阿底峽尊者一行人咧，當時就喺尼泊爾咧停留咗大概1年幾嘅時間。但好遺憾咧，就係呢一個尊者星基譯師咧喺途中就圓寂啦。咁當時阿底峽尊者就話啦，譯師已經去世啦，咁其實等於就我條脷都冇咗啦，我個舌頭都冇咗啦。咁佢就話啦，咁如果係咁，去咗西藏都冇乜意義啦。咁當時納措譯師就話啦，你唔好咁樣講啦，因為仲有西藏，仲有著名嘅仁千桑波等等嘅譯師，好多嘅譯師，而且呢一啲比較簡單嘅對話咧，我都可以幫你翻譯㗎。咁所以尊者啊，請你一定要去西藏。所以總之就係喺呢一個西元1040年，亦都係尊者咧59歲嘅時候，佢就到達咗藏地嘅阿里地區。之後咧，到咗阿里地區嘅時候咧，又係點樣去盛大迎接？可唔可以簡單咁講一講啊？當時長足咧，佢係做呢個盛大嘅迎接嘅。當時長足已經係出咗家，菩提光嘅譯嘅知佢嘅名。咁當時咧，佢亦都已經喺當地做足準備，要點樣去迎請尊者。咁所以當阿底峽尊者一行人抵達呢個托林寺附近嘅時候咧，咁托林寺就之前有講過啦，就係耶舍佢建立嘅。咁就係呢啲咧，一開始
就係你就係見到有一個非常盛大嘅迎請儀仗隊伍啦。據說咧就係有咧300個着住白色衫嘅人，騎住白色嘅馬，仲要撐住呢個傘蓋啊、銅幡啊，咁樣咧好盛大嘅呢個陣仗啦，係嚟迎接尊者。女的啊，嘅銅線啊，熱動曬吧，熱動。咁當時咧，贊助咧就係覺得要用最熱烈、最盛大嘅儀式去迎請尊者，咁所以咧佢就咧一定要有一個特別響亮嘅樂器去做呢個迎接嘅一個工具，咁所以佢就自己發明咗一種樂器。好多人咧都可能知道啊，寺院裏邊啦。呢個叫做動車或東或者東嘛，咁我哋有啲就係而家好似話係長號一樣，好長好長嘅一個號角。咁呢個就係呢個樂器其實就係當時發明㗎。咁所以就係推奏呢個非常長嘅大嘅呢個樂器咯。咁據說啦，就係當佢吹出嘅時候嘅聲音係非常響亮啊！第一次吹呢個響呢個樂器嘅時候咧，呢個樂器如果你會吹嘅話咧，嗰啲聲音真係非常響亮嘅。咁據說就係第一次吹奏嘅時候咧，所有啲野生動物咧都好驚慌。當時就係甚至咧有啲人拉住隻馬啦，但係隻馬都跑走咗啦。所以從呢個畫面咧睇到啊，藏人咧就係有種咁嘅傻勁，竟然就會諗到啲咁嘅方法，咁嘅即係特別嘅方式，可以話係撼天震地嘅咁嘅聲音，用咁嘅方法咧嚟去迎接呢個尊者。應該可以調翻轉講，可能會將尊者都嚇親啊！究竟尊者係聽到嘅時候會好開心定好驚訝咧，都好難講啦。咁法王覺得就係應該佢係會好驚訝。尊者當時就係被迎請到托勒寺。然後陳珠安咧就同尊者報告過去咧西藏佛教係點樣嘅個情況，就從藏王最初點樣弘揚佛法，之後蘭達瑪點樣去滅佛，之後佢嘅自己嘅叔叔係點樣去為咗弘揚佛法願意捨棄性命等等啦。最後咧佢就咧同埋就講西藏有好多人啦，點樣去毀壞糟蹋或者誤解呢個佛法。總之咧，佢最後咧就喊住咁樣咧去懇請阿底峽尊者喺西藏地咧要去廣轉法輪。佢就話啦，佢對尊者講啦，你喺藏地咧可能咧唔使講嗰啲好高深不可思議嘅法門，因為佢哋咧可能更需要嘅咧就係有關因果業力嘅教。咁點解佢會咁樣講呢一段説話咧？就係因為你可以知道當時西藏已經係太多嗰啲打住密教嘅旗號，其實就係要做各種各樣嘅邪門外道嘅事情，係太多呢啲情況。咁所以當時尊者聽到佢咁樣講之後咧，就感到非常之高興。佢就話啦：其實咧因果就係最深奧嘅法。尊者之後就繼續講啦，就算一個人親見到本尊，亦都比唔上佢對因果業力生起咗全然嘅信心。所以呢個先係最殊勝、最好嘅事情。之後尊者又同佢講啦，從前喺印度啦，有一個人係修持咧閻摩敵嘅瑜伽士，佢親眼見到本尊，
但係後來咧，由於佢私吞咗一啲真眾共用嘅財物，咁佢最後咧就因為呢個果報咧，佢最後就投身為咧一個長相好似呢個本尊閻魔敵嘅一個餓鬼，就係長得好似佢收嘅呢個本尊閻魔敵咁樣嘅長相嘅一個餓鬼。咁尊者啊講咗好多好多呢啲類似嘅因果故事。咁於是咧，尊者就答應藏族嘅要求，從此之後咧就喺當地啦、阿里地區或者藏地講咗好多業力因果嘅教法，甚至當時咧啲人咧都私自咁樣稱佢為一個因果師。僅係呢一個稱呼啦，就係已經喺度弘揚緊呢個佛教啦。因為尊者覺得就係咧認識因果係最重要嘅一件事。當時喺托林寺咧，嗰位叫仁千桑波嘅譯師咧，佢亦都喺托林寺。當時佢一開始冇特別去追隨阿底峽尊者學習，但係後來咧，佢越嚟越了解尊者係有幾殊勝，咁所以因此咧，佢就依止尊者學習啦。佢當時亦都係鼓勵在座嘅好多人，就係話你哋趕快要去跟尊者請法啦，因為咧尊者可能只係得返1年嘅時間留喺西藏啊，所以你哋真係要好好把握時間學習。當時陳祖亦都供養咗好多黃金，亦都講啦，對。之後咧，藏地咧就話啦，藏地有好多人咧仍然都係誤解佛法，同埋好多人咧都冇好好咁依止過善知識，所以咧佢哋咧就順口開河咁去亂講一啲佛法，同埋咧仲要互相喺度有爭辯啦，同埋咧佢哋就自己作出各種各樣嘅理論啦，又話以為自己講嘅嘢係真啦。咁所以咧，佢當時就希望尊者能夠消除呢啲邪見，同埋能夠為大家咧去消除呢啲疑惑。咁並且因此咧，佢提出咗7個問題。咁呢個就係包括有關於共同城嘅2個問題，關於顯宗般若城嘅2個問題，同埋關於密城嘅3個問題，請示尊者。問完呢個7個問題之後咧，陳祖窩咧佢又向阿底峽尊者咧請求，就係話按照你嘅修行經驗，可唔可以將你嘅對大乘所有嘅法義咧非常完整咁樣去十分精煉咁樣去寫一部論出嚟，歸納起嚟寫一部著作。另外咧亦都請佢咧給予佢呢一個佛智論師撰寫嘅密集金剛灌頂口訣，同埋撰寫一部有關觀音嘅成就法。尊者聽到之後咧就話啦，西藏咧已經有龍樹論師撰寫嘅中觀寶鬘集，咁其實咧大乘嘅所有法義歸納起嚟嘅內容咧，其實冇比呢部係更好嘅。另外你就話密集金剛嘅呢個口訣，亦都有一部叫偏善嘅呢個儀軌啦，所以其實亦都唔使啦。咁因此最後咧，佢就係主要係寫回應翻佢嘅陳祖窩嘅祈請咧，最後佢就寫咗呢個好出名嘅菩提道燈論。燈論咧，大家都聽過，呢部係一部好著名嘅著作，總共有67個頌文。宗喀巴所大師所寫嘅《菩提道次第廣論》裏邊，亦都有提到菩提道燈論之所以重要，係有3個原因。第一個咧，佢係顯密均攝，就係意思就係話佢包含晒顯密嘅要點。第2個重要嘅原因就係咧，佢係呢部論咧係以調伏自心為要，個要點就係調伏自心。
所以對於一個想要實修嘅人嚟講咧，係一個好容易修持嘅一部經典。第三個原因就係佢結合咗呢個甚深見，即係中觀啦，即係同埋呢個廣大行派嘅唯識結合嘅一對論點，所以因此佢相比其他論點咧，呢個論點係與眾不同。兄弟당황하게 채워라야 땜바 탐지 게매도 또 받아 수럽 탐지 담바 채워다 야외 공부 대라도 nye 받아 예수 신보랑가도 좋아라 소바 딘데기 캐주 신보 시송이 강다냐 조직이 정주 남전 세하기 댄주디 제바텔라 댄세네 애는 급디디 별이야 지금 최老爸的我老爸딘데 망부지 중매 인주산 대수我同時佢亦都有提到呢部論點咧，佢係非常之殊勝與眾不同。佢有4個原因，第一個就係通達一切聖教無為殊勝，第二個就係一切聖言現為教授殊勝，第三就係易於獲得聖者密意殊勝，第四就係極大罪行自趣損滅殊勝。總之就係因為尊者寫咗呢部燈論之後咧，藏地各種邪見邪知自然就消失啦。所以就算就係有佢哋就係唔需要跟呢啲咁嘅邪知邪見辯論啦。呢部論點出現咗之後咧，嗰啲邪知邪見就自然就消失。咁所以呢一部菩提道燈論咧，對於西藏佛教嘅恢復係非常重要嘅。但係就算有呢部論點啦，如果係少咗個人嘅出現嘅話咧，或者係如果少咗個人嘅弘揚啦，你講就係話冇辦法嘅。咁係邊個咧？呢位就係仲敦巴大師，佢係非常之重要。因為如果冇佢嘅出現，冇佢嘅弘揚嘅話咧，呢部論點就會好似蓮花戒論師嘅修次三分咁樣嘅，佢只係會流於成為辯經學院嘅辯論主題啦。但因為咧，蓮花戒論師嘅修次三分啦，佢只係成為咗辯論嘅一個主題，但係其實呢一部修次三分其實係要一部實修嘅一個論點，唔係攞嚟辯經嘅。但係好彩燈論冇變成一個咁樣去做辯論嘅呢一個論點，就係因為有仲敦巴大師，因為仲敦巴大師咧係用佢嘅身體力行嘅實踐，咁樣咧呢部論點咧令到呢部論點可以有效或者係廣為弘揚，令人去持續咁樣去繼續弘揚啦。咁所以曾經有人就問過仲敦巴大師。佢就話：菩提道燈論有冇呢個注釋嘅咧？仲敦巴大師就回答啦：我咧就係親耳，佢覺得就係點解咧？就係因為咧，佢覺得係唔需要呢個文字書本嘅注解，就係因為係我親耳聽到呢個法嘅弟子，所以如果要講到呢個注釋咧，咁就係我本人。換句話講啦，就係你睇到我嘅一言一行啦，我本身自己嘅一言一行就係呢一個菩提道燈論嘅注解啦。因為佢就係咧自己喺度身體力行去修持呢一部論點。咁所以呢個就係有關燈論簡單嘅一個介紹。咁前面我哋有提過7個問題，總之就有一部尊者嘅傳記裏邊咧就提到啦，當時咧陳宗佢有提到7個問題，然後咧尊者咧就寫咗燈論啦，但係咧就係尊者。就係呢個 George 傳記，即係尊者嘅傳記裏邊咧，就冇寫清楚究竟呢7個問題係邊7個。後來尊者到咗衛藏地區之後咧，布敦同埋拉舍勒佢哋幾個人咧就問啦，就問咗第一個問題咧，其中有問過5個問題，其中嘅包括就係只有方便或者只有智慧，能唔能夠成佛等等嘅5個問題。當時尊者嘅答案係點咧？
就係話啦，你哋嘅問題咧並唔算啲乜嘢啊，上訴啊當時已經問過更多嘅問題，而呢啲問題嘅答案咧，其實全部都係寫咗喺菩提道燈論裏邊啦。咁換句話講就係咧，當時喺衛藏地區，古敦佢哋嘅5個問題咧，其實有3個係屬於密食嘅，有2個屬於呢個般若食、顯食嘅。但係當時佢只有提過5個問題啊嘛，咁仲有2個共同性嘅問題咧，其實係唔清楚嘅。另外仲有咧，第4世班禪洛桑出精嘅燈論注釋，咁呢度亦都揾到有7個問題嘅提到。咁呢本注釋裏邊咧，就主要引用根據據說係納措譯師所寫嘅一部注釋裏邊，好清楚咧，就寫低咗7個問題係邊7個啦。另外咧，法王亦都喺過去格當派祖師為燈論所寫嘅注釋裏面都有提到咧，有問過有關燈論嘅有5個或者6個問題，唔單單係咁咯，仲有咧裏邊亦都有提到5個問題係對應到燈論裏邊嘅邊幾種嘅呢個回答，即係燈論裏邊邊幾個幾種咧係回應邊幾個問題。咁嗰幾部注解裏邊好清楚咁樣去連結起嚟嘅，將個問題答案。但係咧，法王發現就係話，而家喺做燈論教學嘅時候咧，係比較少係以咁樣問答嘅方式或者架構去教學。但係喺洛桑出精嘅呢個燈論注釋咧，其實就有提到一句話，就係話咧，喺燈論嘅教學應該其實係透過問答嘅方式去教學，咁樣先至能夠更透徹咁去了解呢部論。呢個係第4世班禪洛桑出精提到嘅。咁到底燈論有冇自注或者係其他嘅相關嘅主題？呢一次時間關係啦，就冇辦法咧再多講啦。希望日後有機會再跟各位講。總之呢一次祈願法會咧，家主祈願特別法會嘅課程咧，佢就講到呢度啦。